好少可咧，有啲標圈外面咧有呢啲咁嘅狗牙嘅紋啊，同埋佢有呢個咧即係夜光係咪啊？嗰啲 super luminova， 即係周星馳啲戲啦，即係啲咁出眾就好似漆黑裏面螢火蟲一樣。哇 Kenneth， 我覺得今日咧要介紹呢個 collection 咧係非常之過癮嘅。點玩法啊？充滿呢個生氣嘅，係即係我成日喺屋企睇嗰啲紀錄片啊，野生動物嗰啲咧，我成日覺得咧見到啲動物大遷徙嗰啲咧係即係充滿好多大自然嗰力量。咁咧我又好佩服啲設計師咧，經常喺身邊嘅題材揾靈感。話說咧 OVD 呢個品牌呢個設計師咧，就前排去咗非洲坦桑尼亞10日啦。去完呢10日之後咧，就有個靈感嚟啦，就嚟自於野生動物，就係獅子。係獅子刺激到佢靈感，所以呢隻錶係充滿咗 Safari 嘅元素喺入邊嘅。係啦。我覺得最奧妙就係咩咧？嗱，即係設計師，即係設計師。如果我設計一隻錶咧，獅子做靈感咧，我真係會好低能地喺個錶面度畫隻獅子咪算咯。OK， 或者好多品牌都用獅子做嘜頭噶啦，咩獅王鹹美牙膏啊、獅球嘜嗰啲花生油啊，係咪？唔好意思，好似咪降低咗品牌價值？唔係嘅，佢係高手啊嘛。嗱，佢點樣幻化隻獅子出嚟咧？你先睇下側邊。呢個標圈外圍啊，係好少可咧，有啲標圈外面咧有呢啲咁嘅狗牙嘅紋啊，係啦，呢叫斜齒啊，佢咧其實係嚟自於咧獅子嗰啲毛毛嘅靈感嚟嘅，係咪高招咧？我真係留意唔到，係你先留意到喎。勁咧，即係我都有啲 designer 嘅啲咁嘅潛質啊。咁同埋咧呢個系列嗰個 logo 咧，你會見到咧係咪好熟口面咧？好有親切感嘅，又關 Safari 事啦。係啊，關咩事啊？係啦，裡面嗰啲雀啊，好明顯係一隻紅鶴嚟嘅。係啦，咁所以話設計師咧，其實使乜去非洲啫？去九龍公園就揾到呢個靈感啦，成堆俾佢見到添啊！咁你要去到嗰個地方有嗰個 feel 啊，先至設計到隻錶出嚟㗎嘛。咁啊係，我香港都係森林啊，石屎森林啊嘛，爛爛地呢個 get。咁咧，所以我覺得幾過癮嘅，佢用誒獅子做靈感，同埋咧，你睇翻佢時針啦，同埋佢秒針嗰個尾嗰度咧，原來係獅子嗰條尾嚟嘅，同埋 index 嗰個都關事㗎。係啦，index 嗰個係獅子隻腳嗰啲腳印。哇，係啊！其實呢個錶我一望落去最吸引我咧，反而係個錶面，Sun Radar 啦叫做係咪？佢放射性嘅錶面啦，咁啊變咗即係反射啲光出嚟，個效果係幾好嘅。係啊，同埋佢有呢個咧，即係夜光係咪啊？嗰啲 super luminova， 冇錯，係啦，原來都可以關呢個大自然事嘅，就係漆黑中嘅螢火蟲，冇錯，咁都俾你諗到，係啦，即係周星馳啲戲啦，即係呢啲咁出色嘅男人，無論喺邊度，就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呢樣咁鮮明、咁出眾。同埋我幾中意佢個標圈嘅，個標圈係好似一層水晶咁，其實佢係用咗 K1 Crystal 去做嗰個 bezel 嘅。咁啊，藍寶石錶面啊，呢啲一定又俾你拋擲咗添 K1 Crystal， 有長知識啦。同埋咧，今次佢呢個設計咧，比起之前嗰啲水母啊、劍魚啊，成個錶個 case 咧係薄身咗啲嘅，因為佢今次用咗呢個 Miyota 嘅9039嘅機芯，咁佢相對係薄身啲嘅，咁所以就冇之前水母同埋劍魚咁厚身嘅，咁啊大家可以戴得舒服啲啦。哦，同埋呢個系列你睇個底蓋，係啦，勁啊，浮雕啊，即係有一隻哇好活靈活現嘅獅子喺上面嘅噃。同埋呢隻錶咧，佢用咗呢隻5G 帶嘅鋼帶啊，咁所以基本上咧戴上去個感覺就會貼手啲。哦，你畫長知識喎又係。咁咧，除咗我手上呢隻湖水藍嘅顏色之外咧，咁啊仲有藍色啦同埋綠色嘅選擇嘅喎。除咗隻錶本身咧，我覺得個包裝都係好 user friendly 嘅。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今次個錶盒咧係好細個，咁啊好方便啲錶迷入關嘅。咁呢個明就明，唔明就唔緊要啦。OK。